最近咧有幾位喺海外嘅港人嘅 KOL 咧就喺度鬧交，咁啊我發現咧原來有幾位我都識嘅，咁我都算係後知後覺啊。我咧就到而家先知道咧多少少咧佢哋鬧交嘅來龍去脈啊，佢嘅恩恩怨怨啊，因為我平時咧都冇乜點聽佢哋嘅節目嘅，我淨係咧想表達一下咧我睇完佢哋嗰啲爭論之後咧感覺啦。我感覺咧就係幾唔好嘅，其實我感覺係唔開心啦，甚至咧我可以稱為有一種咧淡淡嘅哀愁啊！呢種感覺咧令我諗起咧一本書，書名叫做《Set by Design on Platform Nihilism》，係2019年出版嘅，作者咧個名叫做 Geert Loughnane啊，佢咧係一位荷蘭嘅媒體理論家啦，同埋一位互聯網嘅文化評論人嚟嘅。佢認為當代嘅社會都可以稱之為 platform capitalism。我哋今日咧生活喺而家呢個世界裏邊咧，離唔開各種各樣嘅大嘅平台啦。咁當然最普遍咧就係我哋廣義嘅社交媒體啦。佢認為咧，我哋雖然咧係透過互聯網啊、社交媒體取得好多資訊啦，甚至我哋從中咧得到一啲快樂，但係咧我哋咧平時會忽略咗咧，其實咧喺一個平台嘅設計裏邊咧，係令到我哋有一種唔開心嘅感覺，佢稱之為 sadness。原因係有幾個嘅。首先第一樣就係無止境咁樣爭奪我哋嘅眼球啦，要我哋注意啦，咁咧而產生一個流量嘅。跟住咧喺過程裏邊咧係虛耗好多人嘅心力嘅，好多人咧為咗上網咧，為咗玩社交媒體咧，去到唔瞓覺嘅。佢唔單止係鼓勵我哋去回應啦，鼓勵我哋分享啦，而且係鼓勵我哋進行各種各類咧好淺度嘅比較啦，一種好簡化嘅對立。我哋喺過程裏邊咧，我哋特別咧係注視同埋關注我哋自己嘅形象啦，同埋我哋喜歡嘅一啲嘅人同物啦，而且咧會特別關注到其他人、其他唔中意我哋嘅人、唔中意我哋咧喜歡嘅嘢、喜歡嘅人咧，佢哋帶嚟嘅攻擊嘅。第三咧，嗰啲平台所創造嘅一個網絡世界咧，其實係一個無處可逃嘅地方嚟嘅。佢咧係24小時運作啦，一星期7日啦，裏邊咧係只有互動，而人咧都係沉迷喺呢個互動裏邊嘅，而咧係往往咧唔係去揾一啲嘅解決嘅方案嘅。90年代嘅時候咧，好多人認為互聯網咧係帶來一個美好嘅世界，更加自由、開放、民主嘅社會。但係咧今日咧越嚟越多人咧覺得佢係帶來一個好負面嘅世界，所以都有啲人咧今日咧會討論係咪需要一數碼排毒digital detox， 或者係要斷網嘅。咁而 Loughnane 咧呢個書咧可以話係從一個情感度切入咧，就去讓我哋思考下究竟呢個平台世界咧其實帶嚟一種點樣嘅負面嘅情緒。我哋咧喺裏邊除咗尋開心之外咧，亦都尋緊一種唔開心。